係我哋咧就係6月尾嘅就報咗食玩假期，就4日3夜嘅韓國之旅。而家咧呢度就係落呢個坐電梯落去，坐呢個無人駕駛嘅列車啦嚇，去登機口嘅，係啦。咁而家開始咧就上機嘅，係啦。幾靚個耀客運大樓。飛機啊，好大隻飛機，好靚啊呢度。琴日啊落咗一日雨，今日啊冇雨，好彩我哋出門口冇雨，幾好天，幾好。我哋入飛機艙啦，飛機艙。早晨。呢啲就係飛機餐嚟嘅，係啊，飛機餐有麵包啦，有樽水啦，有啲餅仔嘅，係啊。係啦，呢度到咗韓國啦，我哋上咗巴士，去緊第一個景點啦，就係賭場嚟嘅，呢度好靚。
呢度咧就已經到咗酒店附近嘅街道啦，已經係啦。嗱，啲街就係咁樣啦。都好多店鋪嘅，好多係啦，都幾旺嘅嚇。我哋酒店就喺呢附近啦。咁我哋第一日咧就唔包食嘅，所以自己出嚟食咧就呢一餐就自己去點餐嘅，就燒羊肉啦，OK 嘅，都幾好食嘅，係啦，係啦，34,000港錯咗，係啦，嗱而家呢度咧就係我哋酒店啦。酒店我哋咧就經過就見到有部呢啲輕鐵啦，係啦。其實呢啲輕鐵新加坡都有嘅，我哋都坐過㗎啦，係啦。我哋咧係啦，黑蒙蒙係咪啊？普通啦，係啊。嚟咗韓近好有特色啊！我哋嚟咗呢個對面就係北韓嘅嗰個叫臨津國啊，係啦。咁有啲古蹟啊，嗱，好似而家呢啲橋墩啊，都係以前呢個北韓南韓戰爭嗰陣時留下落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對面係北韓啦，咁就有啲人話望到對面啲村民啦，有啲咧就可以自己自費咧坐纜車近啲咁多望對面嘅，係啦，呢啲紀念碑啦就係啦，紀念當時嗰個戰爭嗰啲啦，係啦。咁夜晚我哋咧就食個團嗰度包嘅咧就係人參雞湯飯啊，就係咁啦。普通啦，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都係啊。有一餐咧，又包我哋食嗰個韓國豬手啦嚇，都好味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叫做聖水洞啊，聖水洞係啦，就掃街行街買嘢嘅，好多名牌子啊嚇。我哋去到咧就咁啱就落雨嘅，落雨當然就唔係太好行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落雨啊，有啲係要擔遮啊，同埋有啲店鋪要排隊先入得去嘅，因為鋪頭細啊，咁即係限人數入去咯嚇，都要排隊嘅嚇，但係都幾旺咯，係啊，都好行嘅。條路咧就唔係太闊，但係都唔係窄嘅嚇，但係佢又有車行啊，細細地嘅個街道都有車行嘅，係啦，好乾淨，係啦，好乾淨嘅啲地方，係啦，都好舒服嘅行得嚇。我喺呢度咧都有買嘢嘅，買一個袋嘅，係啊，都幾心水，幾心頭好嘅，幾好嘅，係啦，幾中意咯，就係呢個橙色呢個袋啦，我買咗嘅，為港幣係600蚊到啦 ，OK 嘅，心頭好啦，買咗個呢度叫做聖水洞，係啦，聖水洞。就係呢個手袋啦。係啦，我哋臨走嗰晚嗰日咧就去呢個明洞。係啦，啲街道同呢度差唔多啦嚇。睇下呢啲街啲店鋪係啦，都 OK 嘅，好多嘢買啊。去公線咧，我識咗嘅。
这个这个地址哦，应该有点。細聲啲。呢度咧就係牛肉火鍋啦，就係個團包埋嘅，OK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啊，火鍋嚇，呢度咧就係而家呢度咧就係景福宮，景福宮就要門票入去嘅，景福宮係啦，即係韓國屋，係啦，韓宮。而家呢度咧就係明洞啦，就呢啲咧就係街嘅小食，幾得意下㗎，我哋都有買嚟食，幾有口感，唔會太甜，幾好。呢度開始就係明洞啦，因為呢一晚咧我哋就翻香港嘅，咁呢一餐都係喺明洞自費食嘅，係啦，呢度就係明洞。就係好多啲名店啊咁樣啦，呢度都係窄細嘅，但係就好乾淨啦，好多人行嘅呢度。啲店鋪好閂門啊，9點閂門㗎啦，因為咧佢韓國就快香港1個鐘嘅，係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喺明洞夜晚黑自費食嘅呢個燒烤啦，韓國燒烤啦，同埋咧就係醬油蟹啊！嗱，呢啲就係醬油蟹飯啦，生嘅就係醬油蟹啊，為港紙200零蚊啦，呢一碟嘅醬油蟹飯。